首先整座寺廟嘅命脈啊，佢當唔當運各樣嘢咧？首先就喺個下面個牌匾嗰個位置度。如果你去到一個地方，譬如你唔知道，譬如好多時我哋咧會翻去大陸嗰度做勘察風水嘅。有啲時候咧，你會發覺咧，佢有幾個門口，咁你根本就唔知邊一個為正門。咁點做咧？以有國旗或者有晒佢個牌匾嗰個位置嚟做主門，因為咧，通常佢有名咧，就代表佢已經立咗，佢喺形式上面已經立咗係嗰面為之向㗎啦。咁你就可以喺下面個牌匾度度，用羅間度。咁跟住啦，去到咧，依家因為每一個堂每個殿咧通常都係露天㗎嘛，係咪？呢啲咧全部都係收緊個外氣嘅，變咗咧，我哋除咗喺下面個牌匾度間寺廟嘅旺衰之外咧，我哋仲要睇下每一個殿每一個堂佢嗰個旺衰又係點。於是乎啦，除咗你喺下面起一盤數之外，咁你起完數咧，你就會得到九宮飛星到9個格，你會知道邊一區比較旺。咁然後啦，去到嗰區咧，你或者每一個因為神寺咧都有好多個殿、好多堂咁樣噶嘛。咁你想知道邊一個神嗰個堂比較旺喎？旺嘅時候你去求咧就會更加靚。咁但係只要座寺廟係成個寺廟都旺咧，就算佢裡面嗰啲殿唔係咁旺嘅話，都冇問題嘅。咁當然旺中之旺就係最好㗎啦咁樣。然後你再睇埋佢個飛星數。假設啦，你要求姻緣，你梗係去啲有狗仔道嘅區域去求啦。如果你求生育嘅，你就去啲100道嘅區域去求。咁樣咧就會求到你相對想要嘅嘢。然後啦，譬如假設我哋呢一個殿咁樣嚟計啦。咁呢個殿都有自己嘅旺衰嘅，而因為佢頭先個門口咧係收緊外氣，或者咁講，我哋見到呢邊一大片窗係咪？咁你就要再喺呢一個殿嗰度再起多次盤。咁你起完個盤，你就會更加知道咧，間廟由旺嚟到呢個殿旺定衰咧，咁樣你會知道咯。所以啦，一陣間我哋實習嘅時候咧，嗱，我呢度有4人，我可能分2至3組。咁每一組咧，我會編排佢去某一個堂殿嗰度。咁你哋做啲乜嘢？第一就係喺門口輪流喺門口度做。嗱，仲有啦，當每一個學生咧度緊嘅時候咧，因為我哋每個人身上都會帶有電話啊嘛，用緊羅間嗰個咧，嗱，其他周邊嘅學員咧自動自覺啦，行遠少少。因為如果當佢揸住羅間嘅時候，你四周圍嘅人都係帶住個電話行埋去咧，就會好干擾個磁場嘅，咁變咗咧就可能 A 同學度到子山5向 ，B 嘅同學可能度到第2個坐向嘅喎，咁就即係冇咁好啦，得唔得？咁同埋咧，嗱係咪有啲人冇帶羅間啊？係啊，咁啊我都有帶羅間嘅，不過睇下唔知夠唔夠分，我淨係帶咗2個啫，咁啊唔緊要嘅。你哋一陣間因為都係輪流度㗎啦，就盡量唔好成扎人一齊去度，得唔得？我會俾翻足夠嘅時間你哋嘅。如果自己帶指南針嗰啲咧，咁我都有做咗一份筆記咧，就寫咗啦。你嗰個度數同個24山嗰個對比對照。另外第2版啊，第2版即係呢版。咁啊上面咧我寫咗啦，喺白雲裏面4個局，4大格局嘅旺丁旺財，佢個山向係點樣？雙星道向、雙星道山或者雙星道座嘅。咁呢3個都係吉格，最差嘅上山下水，損財傷丁嘅。咁簡單咁講一講，旺財旺丁咪即係你就算求財、求事業，仲有啦，丁即係求生育。或者係當然啦，即係我哋成日講啊，你冇姻緣點生育啊？係咪先？唔通自己就生到咩咁？即係話咧，旺丁嘅話，亦都會旺埋姻緣嘅。呢個係即係一體兩面係掛鈎嘅。然後啦，呢邊啦，雙星道向咧就係旺財不旺丁，即係話你如果度到嗰個殿咧，佢係屬於旺丁不旺財嘅話咧，即係嗰個殿裡面嘅神子咧。你如果求財咧就肯定靈驗嘅，求丁咧唔係話唔得就普普通通，即係唔夠你求財個名氣
片度咁大。好啦，到呢一邊啦，咁就旺丁就不旺財，即係話好簡單，求姻緣、桃花、人口、生育咁就得嘅。到最後啦，呢邊啦，上山下水局咧，嗱，即係你哋唔好覺得介意話，譬如喂係咪間廟唔係啲神仙揀咗一個風水寶地先至會去起嘅咩咁樣？冇錯，即係我哋會講話神仙揀嗰笪地係風水寶地，但係咧，因為好多時咧人為嘅規劃或者政府嘅批地嗰度咧，都會有機會干擾咗嘅。咁變咗呢啲咧，即係我都俾定一個上山下水嘅個表俾你睇埋。咁但係咧就唔係話一定上山下水嗰啲係好大問題咯。我哋講就話普普通通咁解。然後啦，最下面咧有2行字仔㗎。我其實咧就係講翻俾你哋聽，一陣間要度啲乜嘢。如果嗰個堂嗰個殿嚟講咧，佢係神子嘅殿咧，你淨係喺個堂嘅門口外面度得啦。如果我分到俾你哋嗰啲咧，係屬於一啲，因為嗱我哋寺廟同陰宅嘅風水都會合埋喺呢個活動去做㗎。如果分到係一啲屬於骨灰位嘅堂殿咧，俾你哋做實習咧，你哋除咗喺個堂嘅門口度度之外咧，你仲要入埋去度嘅，得唔得？一陣間咧，我可能 Michelle 咧會介紹一下，譬如因為真係嘅譬如我嚟講咧，其實咧骨灰位啊、墳位啊、墓位啊，甚至乎一啲比較大型啲嘅靈穴啊，我哋去勘測嘅時候咧，係真係會攞個羅間走埋去度，但係當然啦。我哋喺寺廟裏面咧就安全好多。如果露天嗰啲墳墓咧，就可能要做足少少前期嘅功夫，例如去品一品啊、裝下香咁樣。咁因為即係我哋喺寺廟裏面咧就好安全嘅，亦都係啦。即係同陰宅有關嘅嘢咧，最緊要你自己咧就講嘢咧就禮貌啲，即係唔好話哎呀呢個牌位好差，唔好咁講。可能嗰邊咧有啲先人喺度。你咁樣講一講咧，就即係佢成先人咧就會單晒你嘅心情，好定唔好咧唔需要講，你即係度完自己記錄低睇翻 OK 啦，咁就自己 mark 翻低咯。因為我哋一陣間咧就會要求你哋啊，每人咧睇完之後咧揀一個覺得係最好嘅風水，然後我哋就去即係去睇一睇究竟係點樣嘅，得唔得？即係喺應用裏面去學啊！再落去嘅咧，第3版啦。第3版有咩用途咧？咁啊，好多啲牌位啊，或者墳墓位咧，都有個號碼噶嘛。就算譬如你揀咗同一面牆，嗰個風水好好嘅，但係成面牆都有好多號碼，有高有低啊，各樣嘢。當然高低咧，亦都同如果你見到收到出面個堂局係有關嘅。但係如果你嗰個高低純粹望翻住內堂嘅話咧，咁咧就同個牌位嗰個號碼有關。牌位號碼點樣去夾翻咧？就係以先人嗰個出生嘅年命，記住係出生嘅年命。咁你對照翻個表得啦，跟住啦攞佢嗰個五行，男命定女命，攞翻個五行。咁亦都有寫埋金木水火土。再睇翻嗰個牌位個號碼，嗱牌位號碼咧寫咗嘅1屬水，2屬土，3屬木，4亦都係屬木，5屬土，6同7都係屬金，8屬土，9屬火。咁你就咁樣對照，咩為止好咧？當然係嗰個 number 生先人個先命。哦，呢個咧就係你直接去睇個數得㗎啦，尾數就最緊要嘅，尾數嗰2個位比較緊要啲。OK 嘛？即係話到實際用嘅時候咧，先至係咁樣用。當然今日因為唔係話你哋去揀啲牌位去買牌位，所以咧呢個表咧就俾你哋去有個理解，有個概念，得唔得？然後就到每一個堂裏邊啦，有個平面圖俾你哋啊，方便你一陣間做練習嘅時候咧，mark 翻低，即係你發現邊一個位嘅風水係好嘅。
咁啊分別都有幾個嘅，中式、西式亦都有。好，咁啊，因為呢度咧有另外一啲學員咧係跟我其他嘅風水班嘅，正常如果冇跟我風水班嘅咧，你哋用翻飛星嗰一套得唔得？如果有跟我其他風水班咧，我會個別去同你講點樣再用翻你嗰套風水嘅大卦同八字風水點樣去睇呢啲陰宅同埋寺廟嘅風水得唔得？好，俾少少時間你哋問下關於量度嗰方面有冇問題？係。係 ，OK。係，嗱有學員問咧，究竟呢個表實際點樣應用？第一，如果真係有先人，譬如我爸爸過咗世嘅，咁我真係想葬喺呢啲咁嘅地方嘅，咁你亦都揾到呢面牆。呢啲骨灰位係風水係好，但係因為有高高低低，仲有左左右右噶嘛。咁咧點樣分咧？就係、是、佢一定會編咗號碼嘅。你就算去政府同埋私人地方，佢一定有個編咗個號碼嘅。第一樣嘢，你揾翻先人，即係假設係我爸爸嘅，我揾翻我爸爸出生嗰個年命，就喺度對照翻。記住係出生年命啊，唔係佢死記啊。假設佢係1924年嘅男命嘅，咁你就會見到巽木，即係話我爸爸咧就係屬木嘅，喺風水上面風水命卦。然後啦，再睇埋嗰面牆嘅 number， 有乜嘢 number 嗰個屬性係生木嘅，即係18係水啊嘛。咁一逢親嗰面牆嗰啲號碼尾數多一嘅話，通常睇尾數兩個位嘅啫。如果佢尾數兩個位係11嘅話咧，咁即係話好適合我安放我爸爸，因為佢係男命屬木，咁樣去做嘅。呢、個表係俾你咁樣用嘅，得唔得？咁即係如果女命咧，就要揾火啦。19幾年，1924年啊，係啦。如果1924年嘅女命咧，就話叫坤土啊嘛，命卦。咁我哋就要用9，呢個屬火。即係話，如果你喺嗰面骨灰位個牆身度見到一啲9嘅尾數咧，就會比較吉利。因為我哋要乜嘢咧？嗱，最簡單咧就係要嗰個灰位或者嗰個龍脈啊，要生自己個年命。但係咧，如果好得意喎，個年命咧刻翻住個龍或者刻翻住個灰位個號碼都得嘅。但係呢個我唔教你住，我淨係教你去嗰個年命係被生得唔得？你哋淨係記呢樣嘢先，因為唔記咁多嘢住，記咁多嘢好複雜嘅。好，有冇問題？好 ，OK， 冇問題，咁啊交俾教授下一環節啦。係當時在嗱，喺你哋嘅筆記咧，呢個環節我就講少少道教。咁我想問大家當中咧，你見過邪，即係有啲屋咧入去係好邪嘅，你哋有冇經驗啊？或者見過啲人咧醫嚟醫去都醫唔好，因為佢邪，或者運勢好低嘅，識唔識分別啊？啊！呢啲好重要嘅喎，因為你學術數咧，有啲係 over 嘅，即係術數啊，就要靠道家嗰啲法科嚟解決㗎。咁大家學術數都知喺黃帝時期，即係個天然神女咧就降臨咗，即係傳說啦，就有個鳳擔咗三件嘢俾皇帝，因為嗰陣時皇帝打仗打唔贏啊。打咗好耐，同外族叫做蚩尤，一個叫做太乙神蘇，另外一個叫做六壬，另外一個叫做奇門啦。奇門就係演變為今日嘅風水啦。咁嗰個太乙咧就演變為今日嘅紫微斗數，然後嗰個另外一個六壬叫做
大陸人咧，就係、演變為今日嘅八字，有冇認識啊？呢啲好重要，點解要同你講呢啲咧？嗱，陸人咧有一科若果你睇通勝咧，有一個叫做小陸人卜卦。咁大陸人咧有好多方面嘅，道教咧有一個茅山，你哋聽過未？啲人咧中咗邪啊，或者啲仙人咧去咗個心願唔好，成日控制佢咧，就要靠呢啲，即係我哋學風水其他都係搞唔掂㗎，就要靠道教嗰啲道士啦。道教咧有兩派嘅，你哋知唔知啊？嗱，睇武俠小說最出名嗰個叫做咩啊？全真七子啊，邱處機啊！嗱，其實有兩派，一派咧就好正道，要求好高嘅，就唔可以結婚啊，又要食齋啊，要住喺嗰啲祠堂嘅。另外嗰個叫做全真派，另外一個叫做真一道咧，佢哋就可以結婚，即係好似天主教同基督教一樣，你知係基督教嗰啲即係牧師咧可以結婚㗎嘛，然後喺社會生活幫助大眾。天主教嗰神父唔可以結婚，一樣道理。咁道教都係道教喺民間咧，大家接觸嗰啲叫做真一道啦，佢哋有好多法科嘅嘢。咁一陣Michelle 會介紹下道教喺中國嚟講係最原本中國人嘅神嚟嘅，係好多神仙嘅。咁你哋聽過請神上身未啊？係真嘅喎，即係你譬如想請個孫悟空上身去趕鬼咧，如果你見過咧，真係呢啲要開下眼界，即係好奇怪，明白？即係科學都冇辦法。咁茅山都係啦。咁喺我哋同學，點解我接觸呢啲嘢咧？因為喺我哋實習風水咧，我遇過有啲同學係茅山道士嚟嘅，可能你哋唔知我哋呢度咧好多高人㗎咁前2年咧有啲茅山道士喺度學風水嘅，咁佢而家好旺啊，即係揾佢都揾，即係安排好啲時間。佢啲神功好犀利。咩叫神功咧？譬如攞把刀戒自己刀槍不入，佢哋練咗咒語行咗啲法科咧，就會有咁嘅能力咯。有一個共同知識，希望你哋都知道。若果嗰道士做嘢咧，你就唔好企喺後邊，即係佢有時咧，因為佢行嗰個法術有一個叫做 protocol，即係有個程序，好似你做電腦程式你編咗個程式。然後電腦一撳就可以 execute 嘛，一樣個道士咧，佢有一套方法啦。佢去 execute 趕鬼嘅時候，你企喺後邊咧，若果你啲運低咧，你會中邪嘅所以呢啲基本知識，即係佢啲手指咁樣即係佢有好多呢啲道教咧有呢啲方法嘅咁同佛家又好相似，所以我哋中國咧。識道3個係好密切關係撈埋，咁學術數一定要認識好嘛？咁我呢度咧筆記講咗你哋可以翻去睇好嘛？咁跟住Michelle 介紹下道教嗰啲神，咁呢度都有啲書嚟嘅，自己攞嘅。咁我叫 Michelle 啦，咁我係呢度嘅員工嚟嘅，亦都係呢度嘅 sales。咁我哋呢一度咧，其實咧係道教，做足3次，係啦。咁我哋啲書就擺喺嗰邊嘅。咁另外一本就係大元山延慶寺。咁大元山延慶寺咧係純佛教，係啦。咁我哋有駐場嘅我哋呢邊啦，道福山有道長啦。但係如果你話延慶寺嗰邊我哋有和尚啦，係啦，我哋叫師傅啦，係啦。咁你哋都可以攞啲書嚟睇一睇嘅。咁我哋頭先你哋坐低啦，就會見到有呢啲咁嘅單張，就介紹翻我哋呢一度最尾嗰張係介紹價錢嘅。咁我哋道教呢一邊就係啲堂就係咁樣嘅，即係我哋想介意你哋參觀下。咁而至於頭先你哋講嘅啲神嗰啲神字就係咁樣，你哋可以打開嚟睇一睇。咁裏面其實我哋道教道福山咧，我
我哋成座山呢一度已經係賣咗㗎啦。頭先你經過寫字樓啦，咁你打開呢一度啦，你